嗰啲手法不是太好啊，要咁樣撳住咧。同埋咧，好評第一個就係佢哋咧係用呢種兜嘅，我寧願用呢種兜洗乾淨咪得咯，係咪先？人哋都食咗幾廿年㗎啦，冇問題咧。飲杯豆漿啊，幾大杯？係一種咧，嗰啲豆咧經過個鑊啊，同埋個湯底幾清。咁我啱先我睇過啦，佢湯底咧係有一啲調味料喺下邊嘅。咁同埋咧，正如先頭所講啊，佢哋好中意用呢種豆咧。如果係唔睇嗰啲食客咧，你會覺得呢度都係遊客店嘅，但係唔係咯。職員咧同阿姨講緊佢哋嘅教文語言啦，孟浩然啦，跟住睇住喺長江流域咁一路去噶嘛，哇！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7點半啊，我嚟食早餐。咁首先咧，正如之前所講啊，武漢人呢邊咧對早餐嘅要求係好高嘅，花款亦都係好多嘅，因為佢哋以前啊係從事比較多體力勞動啊，就唔似我哋廣州人啊大少爺咁樣玩住龍雀去飲早茶就唔同嘅。咁咧食早餐咧，亦都係佢哋好重要嘅文化之一。咁啊有好多美食嘅，據我所知唔係據我所知係我食過嘅啦已經啊。譬如話一啲小籠包啦，蒸起身都幾好嘅，又或者一啲叫做熱乾麵嘅東西啦。咁啊同埋仲有一啲好高熱量嘅嘢，譬如話炸糯米雞啦，係啊，炸糯米雞你真係未聽過咧。咁啊又或者一啲重油燒賣啦，我真係唔知食得到幾多啊。咁我嘅計劃係我一定會食熱乾麵，因為我係接受到呢樣嘢。我第一次食我真係接受唔到，我食咗一半就掉咗啦。但係咧慢慢食下，無論係喺廣州有賣㗎啦，又或者係一啲即食包裝㗎啦，都試過。慢慢食下，又幾好喎咁。咁啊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咧就係我已經 book 咗另外一間酒店啦，我就決定唔再喺呢度住啦，因為咧即係一來有悶啦，二來咧性價比真低，同埋換下地方都好，又唔係話佢有咩大問題係冇，但係咧有一個少少嘅問題咧，就係佢啲設計好奇怪，佢喺嗰個牀頭櫃嗰度咧係撳掣，譬如話閂窗簾噶嘛，因為我哋呢啲過40歲開始老化，同埋嗰啲致死人之咁細隻嘅。咁咧，伸個頭埋撳，跟住撳，上面有盞燈，我已經撞咗3次，咁啊真係不必啦嚇，我就訂咗亞朵酒店，咁咧喺江灘附近，即係琴日咧我哋去到睇見嗰個租界嗰條街嗰度附近嘅一個亞朵酒店。咁然之後再後邊行程咧，聽朝早大概呢個時候到啦嚇，7點半我就要出發過去漢口火車站坐去岳陽睇下個岳陽樓係點嘅。咁呢啲咧就係後邊嘅行程啦。呢條路朝頭早好安靜喎，上邊嗰啲屋咧都係好殘好舊嘅。雖然呢邊咧佢喺度翻新緊啊。真係同我12年前嚟到嗰種景象咧好唔同啊！琴晚我係行過步行街嘅，咁啊，基於有觀眾都話，所有步行街都一樣啦，係嘅，所有步行街都一樣，都係嗰啲後生仔出嚟跳下舞啊，嗰啲女仔化晒妝走出嚟，喺條街度行啊，同埋琴晚好凍啊，十度啊，11度啊！咁我試過着條短褲，諗住落嚟買罐汽水飲下啦，跟住見到嗰啲女仔都係好似我咁樣着到咁短嘅，唔怕凍嘅咩？係啦，好啦，廢話少講，我哋而家咧就去一個地方叫做吉慶街嗰度食一個早餐。咁佢哋咧當地會稱之為過早嘅，但係咧我睇見啦嚇，地圖已經睇到啦，我已經知道㗎啦，就係又喺度整緊路，咁啊真係都幾掃興嘅。酒店樓下住嗰度亦都整緊路啦。咁先頭咧，因為其實我就唔介意嘈嘅，大家都知㗎啦。
係同我同 lift 落嚟嘅兩位先生，佢話退房，咁啊店員問佢有冇咩小意見啊咁，咁佢咧嗰兩位客人就提咗個小意見，就係樓下比較嘈，因為咧喺正樓下咧就有一個燒烤檔，係做到5點嘅，咁啊我梗係聽唔到噶啦嚇，5點都幾痛苦啊！琴晚如果揾燒烤檔，唔記得嚟呢度添，呢間都好出名噶，大家有機會可以試試啊！刺神燒烤，其實琴晚我係想食呢一種嘅，即係只不過太餓啦，咁啊見到都幾多人喎，入去試下咁啦，可以一試呢個。我哋繼續行啦咁啊先食個熱乾麵先啦。其實我咧真係做過功課嘅，咁咧第一個食熱乾麵咧，據說咧就叫老田記啊，咁啊係唔錯嘅。希望咁早冇乜遊客啦，當地人咧都冇乜話專門揀翻啲網紅店食嘅，或者呢度咁啊，佢哋係整緊一樣嘢咧，叫做煎包啊，唔係豆皮啊，煎緊餃子啊，或者呢度係食緊雲吞同埋湯包幾有生活氣息嘅，佢哋食早餐係要求好高嘅，坐晒喺馬路邊咁樣，佔住張凳食。有個問題係咁嘅，佢哋大多數我講大多數，唔係絕大多數都係會用一次性嗰種兜啊，唔係唔環保，而係太熱嘅時候咧，佢家會用嘅，係絕大多數都會咁做嘅。咁你話有冇唔係咁咧？唔好意思，我揾唔到唔係咯可能呢一次咁啲老城區咧，佢一來又唔想再揾多個人做洗碗啦，第二咧，油排污嘅問題啦嗰啲咁樣倒咗佢咁就得㗎啦，係咪？就唔使洗嘅。同埋咧，真係好凍，朝頭早好凍，我冇着嗰件厚嘅，我淨係着咗件風褸，有少少頂唔順。不過唔緊要，晏啲啊會暖翻啲嘅。我已經見到啦，就喺前邊，哇！上邊呢間屋勁啊，咁舊嘅喎，好似僭建出嚟咁啊！上邊嗰啲呢一區就全部都係咁嘅咯。咁然之後仲有嗱，佢哋咧就咁要坐喺門口，好似我哋咧翻到廣州咧食嗰個西華路嗰個瀨粉咁樣食嘅咯。我食嗰個咧就喺前邊，唔知有冇位啦嚇。去到再講啦，好多人嘅。呢咧就係踎喺度食啦蒼蠅館子就係咁解啦。冇乜裝修嘅，咁但係起碼有瓦遮頭嘅啫因為始終外省咧係會天氣凍咧，佢唔似話廣州有時候全戶外又真係唔得嘅。呢度咧就係我早餐第一份嚟嘅咋，豆漿、麵同埋一隻滷蛋，總共收10蚊。咁我淨係知道個麵呢個係細份嚟㗎，我揀咗。佢係收緊6蚊嘅，咁咧係要咁樣食嘅，一定要撈勻嘅。因為我感覺佢嗰啲麻醬都唔算太多嘅，其實我接受到多啲。同埋咧，我係想要煎蛋嘅，我啲手法不是太好嘅，要咁樣撳住。同埋咧，好評第一個就係佢哋咧係用呢種兜嘅，我寧願用呢種兜洗乾淨咪得咯，係咪先？人哋都食咗幾廿年嘅啦，冇問題啦。我喺呢個時候撈緊咧，已經係聞到嗰啲好香嘅麻醬味嘅啦。老細已經算落得少，跟住咧飲杯豆漿幾大杯。係一種咧，嗰啲豆咧，你經過個鑊嗰種燶味係同埋少少甜咯，幾好，與眾不同嘅味道。試下啲麵啫，我落咗少少辣，少少醋。佢麵底咧係幾有咬口㗎。我以前咧買過嗰啲即食嘅咧就冇咁咬口嘅。又或者咧喺廣州，其實我都有幾間店係連鎖嘅，我都食過。咁好老實講即係其實都好嘅，但係咧唔夠呢度好。
咁好正常嘅。一碟腸粉嚟到呢度，你叫幾咧個師傅整咧，其實整唔翻嗰種味道出嚟嘅，係咪？有少少辣，咁咧越撈咧，慢慢咧就會越熱嘅喎，好有趣嘅。原先咧我哋睇見咪好似好稀咁嗰啲湯嘅，但係佢好得意，越撈就越熱嘅喎，乾身嘅喎。試下個滷蛋啦，只可惜冇咗煎蛋。咁同埋咧，佢哋啲麵咧，佢會落啲我哋廣州叫鹹粒啦，即係鹹菜咧，一粒粒咁掟落去，即係增加下啲口感。始終大家係遊客，胃容量有限，你可以選擇嘅美食唔多，所以咧，我哋要選擇啲好啲嘅，而唔係選擇啲貴啲嘅。咁啊貴有貴嘅好啊，選擇好嘅咧，你就唔使試完一間唔得，你再試第二間。尤其呢邊呢啲咧，廣州都仲好啲啊！你呢一間唔得，咪試下再下一間啦。尤其呢邊咧熱量好高嘅，你係會好容易飽㗎。咁咧揀啲好啲嘅，譬如呢一間。每一位食客嚟到呢度咧，就好似自己屋企咁。入到去攞嘢咁啊，當然俾咗錢先啦。自己攞，自己食，自己揾位坐低。跟住呢邊咧就喺度睇下新聞咁樣嘅，咁啊過佢哋嘅早餐。至於我咧，飽飽地啲。飲完杯豆漿，我應該會去食個豆皮嘅，豆皮可以叫細份。食過一點咧，我感覺係比我第一次食嘅嗰間咧，即係我其實唔記得咗邊間，不過係喺附近嘅嚇。會用遊客身份去睇咧，會容易接受啲，因為其實第一次接受唔到就係哇好油膩嗰種感覺咧，好漏嗰種感覺。咁啊呢度咧相對感覺冇咁流，因為我唔知係個老細孤寒啦，有陣時係風味啊嚇，佢落嗰啲麻醬係比較少嘅，佢唔會好似浸住咁嘅。咁又 OK 喎嚇，同埋少辣係自己落嘅嚇，咁啊幾好啊！大家睇見㗎啦，全場應該得我一個遊客嘅啫，全部都係當地人喺度食嘅。我哋好食唔好食係一回事，你中唔中意係一回事，嚟感受下當地人嗰啲氛圍。佢哋係咁樣食早餐嘅，我哋嚟旅遊嘅意義就係咁啦。唔算殘唔算舊啊！喺呢啲新樓下邊，如果換個碌頭過嚟呢兩個位咁啊正啊，仲有風味嘅。接落嚟我哋會繼續食，就會食一個叫豆皮嘅東西。呢兩樣嘢咧係我最喜歡嘅武漢美食嚟嘅。咁啊會繼續往前行，應該叫老通口，好似叫老通城豆皮大王吉慶街店。始終咧，武漢唔係一個北方城市嚟嘅，始終都係南方城市。嗰種感覺唔會話溝通唔到啊。生活文化方面咧，其實多多少少都有啲接近。飲食啊、氣候啊，都唔會話學太重味嘅其實。呢度仲有個牌坊，呢度咧就係吉慶街啦。咁啊都整得幾靚嘅咧。隔離呢度又有一啲中華老字號德華樓啊。我琴日睇過社交媒體，聽講佢哋都幾出名嘅。不過呢啲咧就遊客感覺多啲啊，都唔使入去睇啦，係咪？我相信大家都覺得係啦。相比起先頭嗰間，價錢其實又唔係好驚人嘅喎嚇。譬如話呢個熱乾麵咁啊，其實都係收緊6蚊半一碗嘅啫嚇。豆漿3蚊就分分鐘仲平過先頭嗰度啊嚇。同埋仲有包啦、牛肉麵啦，各種都有嘅。佢哋有一樣嘢啊，我一路都唔敢飲啊。會唔會真係有酒精喺裏邊咧？我估係冇㗎嚇，邊會咁平咧？有酒精，4蚊一碗啊！咁咧如果食咗熱乾麵咧，會覺得好油膩嘅。咁其實咧，佢哋係會將呢啲蛋酒倒落去個碗度，仲有少少剩啊嘛，食埋佢，係咁食嘅。我一路都唔敢試咯，因為我怕真係有酒精啊。再嚟仲有本地一個好出名嘅牌子，我先頭所講話喺廣州咧都有時候心癢癢想試下
武漢美食嘅咧，我就會選呢個牌子叫蔡林記。咁樣咧喺珠江新城係有分店嘅，咁啊開到全國各地都係㗎啦嚇，至少廣州有。呢啲就連鎖式經營咯，係啊。咁同埋咧，當地人係中意咁食㗎嚇，係一定要攞隻腳咁樣叉住一嚿石咁樣食嘅，因為佢啲醬汁一定都個身度咧多多少少會污糟嘅，係啊，咁樣先至最有風味。哦，我要揾嗰間就喺呢度，遊客感覺喎。咁但係隔離有個姨唔係遊客，如何是好咧？睇下咩樣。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如果係食唔晒，打包拎住行都得嘅。哦，咁樣嘅，咁樣又不必喎。大家唔知有冇食過咩叫豆皮咧？我唔食呢間，唔係我想象中咁，甚至乎我覺得佢仲未夠。翻到廣州好食，佢係糯米，中間係糯米嚟嘅，咁然之後咧攞個煎過嘅蛋皮啊，咁樣夾住佢好似三文治咁嘅，咁但係咧佢就加埋三文治啊，佢就煎一路煎好咗之後咧，就有啲係仲絕啊，攞個碟咁樣喺個鑊度切開佢，咁一嚿一嚿，大概4隻麻雀咁大啦嚇，麻雀牌咁大啦，咁就食嘅。呢啲又似樣喎，就係呢個牛肉粉店嚟嘅。呢啲似係當地人嘅味。早餐咧都要食2餐㗎，喺武漢就係咁嘅，食水餃，咧就係最傳統嘅鮮肉水餃，15蚊，咪就係咁樣。佢個皮係幾薄㗎，係咪？即係你話係水餃，其實咧，如果擺廣州呢啲，你可以呃人話係雲吞，同埋個湯底幾清。咁啱先我睇過啦，佢湯底咧係有一啲調味料喺下邊嘅。咁同埋咧，正如先頭所講啊，佢哋好中意用呢種兜嘅。會入嚟咧，如果係唔睇嗰啲食客咧，你會覺得呢度都係遊客店嘅，但係唔係咯。職員咧同阿姨啊講緊佢哋嘅家文語言啦。咁然之後咧，又有當地人喺度買㗎啦。然之後先頭坐喺嗰個位置咧，仲有位同學仔添，即係阿媽帶佢翻學晏咗啦，咪嚟呢度食個水餃嗰種咁咯。先頭嗰啲咧唔係唔好，尤其如果人多咧，其實我都推薦嗰啲嘅，味道唔會爭好遠嘅啫。但係問題咧就係、好處係你可以一次過試晒所有嘅味道。嗱，好似呢啲咁咧，其實佢啲炸嘢咧，我睇到唔係太好嘅。但係如果先頭嗰種連鎖式嘅咧，遊客 feel 重啲嘅咧，嗰啲店咧，佢係會你可以試齊絕大部分佢哋嘅美食。譬如呢度咁就冇熱乾麵啦，係咪？咩遊客唔想周圍揾㗎嘛？佢呢個水餃咧真係幾似雲吞，即係廣州嘅雲吞啊！廣州雲吞咧，佢裏邊啲肉咧係會多啲五香粉嘅，佢咧就應該係冇咁咧，但係味道咧就係嚟自個湯底，個湯底咧好複合嘅味道。我係見到有豬油嘅，佢哋係會用好多豬油炸㗎。咁啊，我唔好搞咁多呢啲啦，係有豬油嘅，似乎話咧要落少少豬油咧先係呢個水餃嘅靈魂。咁樣先滑啲喎，包得都幾好嘅。阿靚女咧就喺後邊現場包嘅咯，睇得清清楚楚點樣煮嘅，咁啊唔擔心有衞生問題啦。好啦，我又食飽啦，今次真係食飽，我已經食唔落啦。個豆皮等一等先啦嚇，而家食唔到，非常之飽。呢個係津津牛肉粉店。先頭咧，我有睇社交媒體喺熱乾麵同埋呢個牛肉粉之間咧，我抉擇過嘅。咁社交媒體咧就話佢係好油啊，好多油啊。咁但係都係嗱，有一樣有當地人食嘅。你睇見呢個阿叔咧，佢係攞住個保溫烹咁樣走入去，
買翻屋企食嘅喎。咁應該就係當地人嘅美食嚟嘅，係嘛？咁啊，大家嚟到就可以試試啊。其實呢條街咧又唔係我想象中咁遊客感覺喎，而且咧呢啲有個好處啊，坐得舒服嘅。呢個就係我先頭講嗰個豆皮啊，呢個門面喺呢邊嘅，我睇落去又唔係好遊客感覺嘅，不過我真係實在食唔落啦嚇，大把機會，我行下先啦。咁啊而家咧我就打算咁樣，今日咧我係會去黃鶴樓嘅，咁但因為而家咧唔係話夏天好熱嘅時候咧，唔使揀飛要揀下一早。最早上去，其實我可以中午去嘅，而且咧據說夜晚仲靚。不過我唔中意夜晚拍片咁解嘅，因為睇得唔清。係啊，夜晚仲靚嘅。咁啊，我嘅計劃依家咧就係先返酒店執好啲行李，然之後退咗房，跟住搬過去新嗰個酒店。咁啊，然之後有房咪上房，冇房咪擺低啲行李喺個大堂 lobby 嗰度，然之後就過去黃鶴樓㗎啦嚇。每一個城市咧都不遺餘力咁樣喺度嚟大力發展旅遊業啊！廣州咧真係唔好輸蝕，又有一間啦。呢個係遊客感覺多啲。另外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先頭話我哋咪食水餃嘅嗰間鋪頭咧，如果往南應該都算南啦，一路行咧，其實就可以去翻琴日我哋咧睇見人哋喺度影相嗰個位置啊，鵝租界嗰個位置咧都幾方便嘅。咁啊，大家可以將呢幾樣嘢連埋一條線行咯。咁我認為喺呢度附近咧係。如果係第一次嚟武漢遊玩嘅自由行遊客咧，可以選擇住喺呢一區嘅。有江灘啦，有坐輪渡啦，又有琴日睇嗰啲年輕人影相嘅地方啦，又有奶茶飲啦，又有步行街啦，又有先頭呢啲美食啦。咁啊係幾好嘅，你可以用腳嚟行啊嘛，唔使一下打車有打車好啊，打車係需要嘅，但係因為佢武漢咧分成咗3部分咧，一部分玩嚇。咁啊接落嚟咧，我哋就返酒店啦嚇。係啊，唔記得講啊，琴晚個步行街好精彩。如果今晚我揾唔到地方去咧，我會再返嚟呢邊嘅步行街帶大家睇多次嘅。今晚再講。又嚟到遊客地方啦！前面呢幾位靚女咧就形容呢度為嚟咗都係咁，但係唔嚟又唔得嘅地方。冇錯，我都係咁認為嘅。咁冇理由唔嚟㗎，係嘛？咁同埋咁喎，呢度係要俾錢嘅喎。冇錯，都唔平㗎。我喺12年前曾經嚟過嘅，今日咧就借住呢個機會，我又嚟多一次，帶大家嚟睇下啦。咁好處係佢呢度唔會離市區太遠，甚至乎你話係市中心，我都唔反對。咁如果大家要嚟嘅話咧，喺呢個WeChat 上邊咧有個小程序，你寫黃鶴樓3個字咧，咁就得㗎，立即購買，然之後填晒你嘅資料。咁咧佢係70蚊一位嘅。咁啊當然啦，我已經買咗飛㗎啦，攞住呢個二維碼咁就行入去就俾錢。咁我有機會我會問下工作人員係外國護照點辦嘅。我咧就入咗嚟啦，咁啊問咗幾個問題。首先咧，第一，如果唔喺 WeChat 買得唔得咧？係得嘅，呢度有工作人員幫你買。咁你可以再睇埋演出，咁啊再加錢啦。第二，
如果咧你係揸回鄉證，又或者甚至乎係護照喎，咁咧嚟呢個位置問下呢個四眼哥哥，好熱情嘅介紹，不過當然要講普通話啦嚇。再嚟呢度係有行李寄存嘅，再往前咧，但係就係呢個位置啦。咁我就唔寄存咧，因為我孭住個背包冇乜必要啦嚇。咁但係如果大家話啊，因為眾所周知咧，去旅行啊，你冇可能來來往往咁樣揸住個行李，好痛苦噶嘛，係咪稱埋上山啊？又或者又要打車過去酒店攞翻啲行李，好煩噶喎。呢度就有寄存啦，咁啊俾適當嘅費用啦嚇。但係我睇唔到呢度邊度費用咯。哦，佢唔係啊，佢仲有免費嘅，係咪？免費嘅呢幾位遊客咁大個位啊，仲要佢哋係廣東人嚟㗎，放得落我聽見3個字。揸住啲二維碼好方便就入得到嚟㗎啦。正所謂冇理由唔嚟啊，都嚟到啦，係咪？歷史啊，佢呢個勁啊，呢個咧係三國時期啊坐落嘅一個樓嚟嘅黃鶴樓。咁當然咧，1985年就翻新過，始建於223年啊，咁啊1985年就重修啦。咁咧以同治樓為原型嚟設計嘅。咁然之後咧，同呢個岳陽樓啦、滕王閣啦、南昌嘅滕王閣啦，並為呢個中國3大樓之一嘅。係啊，我應該聽日咧呢個時候咧就喺岳陽樓啦。啲小朋友嚟科普咁睇下。幾好㗎嚇！咁佢分咗2部分嘅，呢一部分咧就唔係樓嘅主體，但係咧呢一部分咧就係睇演出嘅，但係演出咧你係要另外付費嘅。嗱，咁喺室內嘅樂梅軒演出廳嚇，咁10點30分，咁啊仲有幾分鐘就開場㗎啦。但係咧我冇買票就唔過去睇啦。至於另外呢一邊咧，相信大家都睇到啦，有個主體。但凡你對中國文化有少少認識，都冇理由未聽過黃鶴樓呢3個字。就算你唔知道黃鶴樓係位於武漢嘅，甚至乎可能你冇聽過武漢，應該唔會嘅嚇。你都應該聽過黃鶴樓嘅。有一首古詩咧，就叫做應該叫《黃鶴樓記》。喺呢度考下大家咧，其實邊位詩人所作嘅？資料讀緊，我記唔到咁多啊。首先咧，呢度係屬於武昌區啊，而家叫區啦嚇。咁啊，武漢3鎮武昌係長江嘅東邊，係冇錯。咁啊，琴日啊或者今朝早咧，我哋係將大部分時間擺咗喺長江嘅西邊嘅。咁呢度除咗黃鶴樓，我先由賣關子嗰位姓崔嘅詩人以外咧，其實最出名嘅一首唐詩就係李白嘅。我驚讀錯啊，對住讀啦。黃鶴樓送孟浩然之廣陵，呢個應該冇理由未聽過啦。我嘅理解係李白咧係一個好擅長用文字嚟描述一啲景色或者係一啲事情嘅詩人嚟嘅，即係譬如最代表作就係我先頭所講呢首古詩啦。孟浩然係佢嘅老友，之廣陵之即係可以咁解，廣陵就係揚州啦。咁咧，所以咧。詩裏邊咧，煙花3月下揚州啦，係咪好有意境咧？已經成個畫面出晒嚟啦。下啦，大首詩裏邊係冇之廣陵嘅喎，係咪？淨係個題目有喎，咁啊好有意境嘅。呢一個孤帆遠景碧空盡，哇！每一個字咧都用得係非常之巧妙，每一個字獨立攞出嚟咧都係一幅畫咁嘅。用翻我哋呢現代人呢一個冇墨水嘅意思嚟講，理解呢首詩咧，就係你有個老友同你一齊好多年㗎啦。咁但係咧，佢可能因為工作調動啊各種關係咧，就要去其他城市啦。咁你咪去到一個地方機場啦，通常而家都係就送別佢咁解嘅。咁當然啦，人哋唐代詩人李白就梗係唔會咁顯淺咧寫得係咪先？因為咧孟浩然咧其實都係湖北人嚟㗎，咁應該係襄陽人士。咁然之後咧，佢李白要送別佢去揚州啦，咁梗係要揾翻啲比較高嘅地方嚟送別佢。眾所周知，以前咧你冇可能去機場㗎嘛，即係講笑咩？水路居多或者陸路居多，咁佢哋選擇咗水路，因為揚州都係長江流域之一嚟㗎嘛。
嚇，咁你係可以理解到好多古仔㗎啦。咁點解佢又要俾人使去嗰度咧？咁究竟係仕途不順啦，呢個人士係升遷咧？咁咧佢就可以喺度了解得到好多中國至少唐代啦嘅文化啦。就唔似我哋呢啲淨係識得食，咁其實食咧都係可以好有文化底蘊嘅。至於我依家咧就嚟睇下當年李白送別佢老友嘅地方啦。哇！要咁樣硬上去嘅喎。你話我之前所講講真係好似冇咁你話揾啲關聯其實都唔係冇嘅。譬如話唐朝詩人李白就喺度送咗佢老友就下揚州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嶺南同佢哋唐朝嗰個時期咧都有一樣嘢好有關聯嘅。但係一講到有關聯咧，又係要講食㗎啦，就係荔枝啦。唐朝人中意食荔枝，跑死幾多匹馬咧都係楊貴妃先至有資格。咁同埋咧講到最近嘅咧有一個關係咧係即係唔講都係要講嘅。有一樣嘢就始於武漢，終於廣州，唔知大家知唔知啦都唔係咩威水嘢嚟㗎啦。咁但係即係唉都好嘅，大家都好艱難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咩？我哋廣州同武漢人咧，為咗推翻滿清都不遺餘力㗎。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民國建築物。點解會有咁多民國建築物？就係當時推翻滿清不遺餘力啫嘛，係咪？咁廣州都係咁嘅。嚟到呢度就係黃鶴樓啦，係幾宏偉嘅。咁仲可以上去嘅喎，但係據我所知上去係要另外付費，同埋而家啲小朋友抽油幾多小朋友佢有呢個叫做株洲嚟到呢度長虹實驗學校哇，咁都好遠下喎。株洲喺長沙嚟嘅喎。別講呀，謝謝，走啦。再俾一個旅遊建議大家，其實朝頭早嚟黃鶴樓並唔係一個最佳選擇嚟㗎。如果可以嘅話，大家時間就得啱嘅咧，最好晚上嚟。係有晚上場㗎，但係要另外俾錢啊！我哋而家買呢張飛係唔啱時間段，即係我唔可以話朝頭早買咗張飛，然之後咧就當然你一路留到晚上應該係可以嚇，但係咧你又唔可以話我朝頭早買咗張飛，然之後咧就夜晚嚟係唔得嘅因為咧呢度咧係會有燈光 show 㗎。咁其實琴晚我經過見到㗎啦已經，只不過即係太肚餓冇停留啫。佢將嗰啲燈咧打上去上邊個樓嗰度咧，仲會有一啲嗰隻殼喺度喐下喐下，咁係幾靚㗎大家有機會嘅話晚上嚟，不過咧人咧就比而家要多得多嘅而家只不過咁啱有啲學生嚟抽油咧，其實唔係好多人嚟嘅，都係啲長者團居多咯。如果我冇記錯咧，我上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唔知係上唔到主樓因為係要另外付費，我唔記得咗，但係我係未上過去嘅所以點解今次我咁堅持都係要再嚟睇下咧？就係點解？雖然係翻新但係嗰啲仙氣咧都仲喺度嘅。譬如呢度咁樣咧，係有一幅好長好大嘅，應該呢啲叫瓷磚畫嚟嘅。咁喺度影翻張靚相，證明你有嚟過黃鶴樓咯。咁然之後咧，喺呢邊有一燈樓嘅，哇！要慢慢行上去上樓梯。咁如果我冇記錯，以前應該係仲有個電梯上嘅，因為行動不便長者咁點啫，係咪？但係好似係要另外付費嘅。佢係咁嘅嗱，我就冇呢個優待啦65歲以上嘅遊客咧係免費就可以坐電梯嘅。咁我哋就不必啦如果你想再深入了解咧，你可以請一位
導遊姐姐咁喺度介紹黃鶴樓嘅資訊俾你聽啦，就唔好似我哋啲咁淨係走馬觀花咯。咁至於我依家咧就嘗試下挑戰爬上去。咧係第一個觀景台咁啊，仲有得上嘅，據我所知。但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好靚咁睇到武漢長江大橋啦。咁即是話咧當時肯定唔係呢個位㗎啦，但係喺呢個方向。阿李白咧就送別佢個老友孟浩然啦，跟住睇住喺長江流域咁一路去㗎嘛，哇！大家睇唔睇到後邊？原來咧以前嘅黃鶴樓啊，就係咁樣樣啊，即係呢個模型咧就係修復翻當時黃鶴樓嘅景象出嚟嘅，係跟住同而家變化好大嘅，好唔同嘅。當時三國嗰啲吳國啊，即係孫家啦，就係喺呢度嚟修建黃鶴樓嘅景象嘅壁畫，嗰啲工匠，去到清朝嘅時候咧，黃鶴樓又變成咁嘅樣咯喎。嗱，後邊係有寫住嘅，唔係我老作嘅。清代黃鶴樓，咁啊講明喺黃鶴樓咧，其實幾番朝代變更咧都有唔同嘅，就係睇唔見有明代啊，嗱宋代有啦，去到清代就已經變成咁啦，去到現代啦，就係先頭我哋見到嗰個樣。咁啊呢個更似而家嗰個黃鶴樓嘅樣嘅。層咧就介紹有邊啲文人雅士、大文豪啊嚟到呢度留低過佢哋嘅墨寶啦嚇。其實咧可能真係有少少似我哋而家呢啲所謂嘅旅遊博主咁啊，佢哋當時冇影相機，冇camera， 咁啊只能咧就攞呢啲文字詩詞嚟記載咯。有啲咩人陸游啦、李東陽啦、李夢陽啦，中間唔到啦連林則徐都有嘅。如此喎，呢邊咧王維啦、李白啦、白居易啦、蘇軾啦、岳飛，全部都有關於岳陽樓嘅作品嘅。可能咧岳陽樓咧就係當時呢啲後世就叫做一代文豪啦。如果用而家嘅説話嚟講，就係美食旅遊博主啦，最喜歡嚟嘅地方。終於咧我又上到嚟啦。不過我同大家講，哇！嗰啲畏高症又發啦，即係嗰啲我係唔睇得嘅。好似持鏡頭正前方嗰啲咧，住人一世物一世嘅原則啊，就嚟睇下啦。哇！真係用啊，咁係靚嘅。如果大家唔畏高嘅話，同埋咧今日唔算太大風啊。其實如果太大風嘅咧，我係唔會再往上爬咯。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全程，因為我唔夠65歲嘅，全程咧都係要行樓梯嘅。好似咁樣有得坐嘅地方咧係冇嘅。我唯一一次見到有人有得坐嘅啫嚇。咁上到嚟一覽風景，呢啲壁畫幾有藝術，成個人都唔同晒啦，係值得嘅。西凤之舞啊，不管風吹浪打。翻嚟黃鶴樓啦，咁都係嗰句係值得嘅。但係不過咧，如果你好似我咁畏高嘅咧，就慎重選擇嚇。
講下旅遊推薦先。咁啊，話説咧，先頭咧坐的士嘅時候咧，的士哥哥咧就好好傾，因為佢係本地人嚟嘅。咁佢啊俾咗好多推薦我。首先第一個咧，正如我先頭所講啊，我哋琴晚住嗰度咧喺江嘅西邊啦。嗰邊咧一個又有步行街啦，第二個咧先頭的士哥哥講咧就係食宵夜嘅好去處。事實上，琴晚我12點鐘曾經試過落樓，咁啊落去買汽水飲，真係好熱鬧到不得之了。咁另外咧嚟到黃鶴樓呢邊咧有幾個地名，大家就要記。大家嚟到呢度咧又記住幾個地名。首先第一個咧戶部巷，即係左邊呢一個啊。咁咧佢咧係一個食小食嘅地方嚟嘅。咁其實社交媒體都講過㗎啦，包括先頭司機哥哥講過，其實唔係好值得去。但係問題係既然咁近，你經過落去睇一睇啊，只要你係體力夠嘅話，多去睇一睇。咁然之後咧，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到呢個叫良道街嘅地方，咁啊司機哥哥咧就講呢度咧係食早餐最好嘅地方嘅。其實食早餐最好嘅地方唔係我今朝嗰度，而且大家都見到啦，嗰度整緊路。咁我等陣都會去呢度嘅。然之後行完之後咧，最後就去到呢個叫遠華林啊！我全部用廣東話讀㗎嚇，佢哋當地話唔係咁讀嘅地方，咁咧就得㗎。咁沿途咧喺任何一個地方咧，你行到攰，我睇見啊唔想睇嘅，走啊我要都得㗎啦。譬如好似呢度咁，佢係會有地鐵站啦。咁啊，良道街地鐵站咧，其實好近嘅就係獅門口黃鶴樓啦。包括我哋而家喺黃鶴樓咧，亦都係。譬如話我唔想去戶部巷去乜嘢啫，咁你可以直接就係黃鶴樓坐地鐵走㗎啦，係咪？走啊，我唔睇啦，係嘛？喂，行下良道街唔啱食嘅，邊係咁樣啊？好飽啦，我走係幾方便嘅。呢就係當地人嘅推薦。咁啊嚟到呢度咧，我可以再規劃一下俾大家。只要大家時間許可嘅話咧，我認為係咁嘅。首先最佳欣賞時間，黃鶴樓係晚上睇燈飾，睇嗰啲燈飾啊射上去嗰啲咧好靚嘅。咁然之後，琴日晏晝睇嗰個鵝租界嗰度咧，可去可唔去，我反而覺得你有時間咪去咯。至於遊輪嘅話咧，其實朝頭早睇都 OK， 未必一定要晚黑睇，因為我覺得武漢嘅夜景咧，佢可能太大啦，長江太闊啦，唔夠光，唔夠集中。然之後良道街我唔知，其實戶部巷咧，我覺得係冇乜必要去，除非你係好有興致，即係都係抱住嗰種，都嚟到啦，又冇理由唔去睇下㗎，冇咁嘅道理啊，咁樣。咁啊，最後咧，司機哥哥仲俾咗個旅遊推薦，就去一個叫做大悅城。我希望我冇聽錯，因為我未喺晒電話手嘅。咁我可能會晏晝或者今晚會擺時間喺嗰度。你要玩得最好嘅就係朝頭早良道街，良道街行完之後行過嚟黃鶴樓，行黃鶴樓，然之後咧就再經過呢個咁嘅戶部巷。如果你覺得唔得，我一定要玩到最好嘅，朝頭早良道街行完之後咧就過去遠華林呢度食中午飯。如果你食得落嘅話，然之後稍咗休息翻酒店，譬如話你可以去下嗰個琴日我哋去租界嗰度啦嚇，打車記住，再嚟就夜晚黑過嚟黃鶴樓，夜晚行完黃鶴樓啦，再翻去我哋酒店附近嗰度食宵夜。呢個咧係對體能係好大挑戰嘅，又係幾乎冇乜唞氣位咯。我覺得安排翻2日係會比較好。始終咧唔係太推薦大家夜晚睇去欣賞武漢，因為可能各位觀眾嚟自香港嘅，大佬佢係根本冇辦法同維港比嘅，根本好老實講根本都唔係嗰回事。盡量朝頭早睇晒佢就算，夜晚黑你就擺時間喺黃鶴樓，咁樣可能會好啲。黃鶴樓咧就值得嚟啦，無論係早上抑或係夜晚。至於夜晚嘅黃鶴樓，如果你話真係
真係都唔使咁近睇。其實佢有一個好蠱惑嘅辦法咧，就係打車打到去豉油買飛嗰度咧，行前少少有個位係可以睇到，大概咧我哋等人應該會經過嘅。根據司機哥哥推薦嚇，佢話咧行前少少嗰度睇得㗎咁。佢呢度係有寫住獅門口戶部巷長江大橋。獅門口我不是太推薦，因為我去過啦，都唔知行乜。戶部巷暫且去睇一睇。如果戶部巷唔好睇嘅，我哋就再去後邊嘅景點。咁咧，首先咧，我哋嘗試下揾下阿司機哥哥介紹話有個位置咧，夜晚可以睇到黃鶴樓燈飾嘅，免費。琴晚咧，我坐的士係經過呢個位嘅。咁當時咧，我喺的士度咧係能夠睇到黃鶴樓上邊嘅燈飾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嚟呢度睇唔到喎嚇。咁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我喺上一集嚟到黃鶴樓嘅時候咧，亦都講過，呢度有工作人員咧，嗱好似前邊呢位姐姐咁樣㗎。咁啊，大家千祈唔好以為佢係嗰啲猛向你推銷一啲不切實際嘅門票啊，其實唔係，佢完全就係工作人員指導你如何去購票嘅啫。冇問題嘅，不過咧，如果大家普通話唔係好叻嘅咧，就最好就都係去翻正門啦。至於免費睇黃鶴樓嘅燈飾，究竟喺邊咧？會唔會喺前邊咧？過去睇咪知啦，因為我都要往嗰個方向行。真係冇喎，佢呢度有棵樹啱遮住咗喎，佢肯定係特登嘅。如果唔係，都收錢下啦，係咪？不過大家就唔好抱任何幻想啦，可能咁啱我坐的士經過嗰個位係睇到嘅啫嚇。跟住後邊行程就去戶部巷睇一睇究竟係咩樣，抱住嚟到啦嘅心態，佢指住嘅就係呢個方向嘅。咧再往前行嘅話咧，即使嗰個位置係睇到都好啊，佢離得太遠係唔精彩嘅，所以咧有啲錢係唔慳得嘅，幾百蚊高鐵票都買得啦，時間啊、金錢啊。無謂慳嗰少少啦，夜晚黑嚟，大家咧切記唔好拎住行李就走過嚟嘅，好多樓梯行嘅，你睇下。大家記住，如果你係打車嚟嘅話，一定要揀黃鶴樓南大門落車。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喺呢度落車。大家唔知有幾痛苦咧。當你如果喺呢度落車嘅話咧，咁咧，你就要喺嗰度咁樣爬上去，爬完上去再爬黃鶴樓，即係除非你平時咧，即係爬樓梯係爬到好有癮嘅啫，唔爬唔舒服嘅啫。如果唔係嘅咧，實在冇必要。記住。嚟到呢度咧，我哋見到戶部巷，見到正前方冇乜人㗎喎，所以咧司機哥哥講嘅係冇錯，佢由頭到尾冇提過呢3個字。而且咧喺黃鶴樓落嚟過去咧，其實行上邊嗰條人行天橋係會好啲嘅。嗱喺呢度嘅話，咁你咪要橫過馬路咯，冇唔得嘅，係咪先？嗱，人哋都係咁啦，係嘛？盡量行上邊人行天橋。我而家咧就要眼觀六路，睇下點樣過去睇睇佢啦。冇錯啦，就係呢度啦。未至於話完全冇人，但係同琴日我經過步行街啊，甚至乎嗰個唔開冷氣嘅商場比咧，呢度都完全唔算得可以叫多人啦嚇。好多人咧都係既然嚟到黃鶴樓啦，咁就過嚟望下啦、睇下啦咁解啫。如果啊炎夏日咧，我覺得你係會冇乜興趣行過嚟。你睇見咁樣你已經想走㗎啦。唔知大家認唔認到？呢度就係食呢啲啦嚇，長沙臭豆腐啦。咁點解我唔去長沙食咧？冰粉牛粉啦，應該係一啲我冇辦法解釋係咩，啲水果啦。咁啊蔗汁，反而蔗汁我係有啲興趣嘅。裏邊就有美食城嘅，係咪？呢度有美食城咯。呢邊咧就賣啲 souvenir 嘅紀念品嘅，
咁基本上就係咁啊，同埋火爆大魷魚咯。好多人咧行咗一半咧走啊！大家睇過啦嚇，我都同大家排咗隊，即係好近嘅，我先過嚟睇下。如果唔係咁近，我係完全唔會考慮過嚟嘅。接落嚟咧，我就過去呢個叫做良道街睇睇啦。咁啊，嗰度就據說話係食早餐會比較好嘅。咁啊，會唔會中午都有嘢食咧？咁啊，我其實而家又有少少肚餓㗎啦嚇。咁啊，過去睇下先啦嚇。好簡單嘅啫。首先咧，你喺呢條路度行完出嚟，然之後呢度往左轉，係記住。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經過一條路叫做解放路，咁往右轉咁就到㗎啦，唔使咁複雜，你哋下載一個高德地圖就得㗎啦。係啊，即係我都有睇過社交媒體同埋一啲觀眾介紹，佢話就算喺香港啊、澳門啊、呢排已經好翻啲啦。Google 地圖都係用高德地圖啊，記住高德地圖，高德地圖咁就係㗎啦。咁我會一直往前行，如果地鐵站咧就喺呢個方向過去，好近嘅，行3-5分鐘就到㗎啦嚇。咁要行一半，你嘅唔想行，我想翻酒店坐下，咁你係可以直接喺呢度就過去坐地鐵走啊。咁啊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行魚皇巷流落嚟嗰個地方咯。附近咧都係啲旅遊景點啊，咁啊又肯定好多嘢食㗎啦。彭記熱乾麵未聽過嚇，未聽過好正常㗎嚇。咁同埋對面咧又有酒店嘅。仲有 KFC 添。咁如果你行到攰咧，其實可以嘅，你又去坐下，買杯嘢飲，咖啡，凍天啊飲杯熱嘅，熱天飲杯凍嘅，咁就得啦。